早晨啊，我係阿 Sam，又係做運動嘅時間啦吓。哇，之前如果你跟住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去咗好多場地去玩好多運動啊。OK 啊，籃球、排球啊、棒球啊，係咪？玩飛碟都玩埋啦吓。陸上運動好多，今日我哋做水上運動喎。點樣坐喺度做水上運動咧？模擬下場景啦吓。好，一齊做。偏前少少坐，伸直腰放鬆。OK 啊，第一樣嘢諗到嘅水上運動做咩咧？咁樣，梗係爬龍舟啦，係咪？揸住個槳先，咁樣做係咪？去咁樣，好似刮啲水咁樣。其實咧喺前面咧就要收翻埋隻手喎，即係咁做啦，係咪吓？咁你先至可以咧撐自己去前面嘅喎，係咪？好，來回做幾次先。哦，俾啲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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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爬得快啲得唔得？好得，好，停一停。你一隻龍舟有兩邊嘅人嘅，你知唔知㗎吓？咁你坐咗呢邊嘅位置嘅時候，如果你坐呢邊咧，咁點算啊？梗係要用呢隻手爬啦，再嚟過啦。好，你繼續OK， 身喺前邊，拉埋嚟，係咪吓？咁樣，個身使唔使喐啊？咁樣，如果你真係想像到嘅話咧，咁你可以試下吓，即係加埋個動力喐埋，係咪吓？咁個運動量會多啲啦，係咪吓？加速得唔得？OK， 爬龍舟幾辛苦原來。OK， 好得，爬完啦。OK， 成頭都係汗啲水嚟嘅。OK， 好，頭先係單槳喎，原來兩隻手揸一個槳係咪吓？咁而家雙槳啦，雙槳有啲咩水上運動啊？咁樣撐艇啦，係咪吓？唔係嗰啲好休閒嗰啲撐艇啊，我哋賽艇啊，嚟啦。OK。係隻手咧，原來係咁喎，即係好似打個圈。我誇張咗，好似打個圈咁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個槳咧要落水，跟住再撥，係嘛？跟住再攞起個槳，跟住再落水撥，係咪咁樣？所以呢隻手咧係咁樣做嘅，即係咁樣做。OK， 大幅度啲。好，俾多幾次先。隻腳喺前面撐住地下，個身係咪配合咧？咁樣你可以配合喐吓呢個，咁點樣加速啊？咁樣動作快啲就加速啦，當佢 OK 好，停一停先 OK 好。哇，原來咧呢啲水上運動咧係幾花氣力。如果真係有水嘅阻力嘅話咧，水阻咁咧就更加犀利啦吓。OK 好，暫時到呢度先吓，今日嘅運動，聽朝我哋會繼續出片嘅，聽朝準時10點鐘見面。